好啦，嗱呢個緊接頭先嗰個我哋咪講咗喺後台喺Library Note K 書櫃嘅後台點樣可以設立一個動獎勵計劃呢？咁頭先我哋都睇咗老師點樣去查翻同學佢哋嘅分數嘅結餘呢？咁有一樣嘢就係譬如喺學生呢度你哋見到咧，嗱學生喺 K 書有呢。咁咧嗱，網頁版一樣做到嘅，不過我今日就用咗 A.P.P 版啦嚇。咁其實佢可以呢度咧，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咧，佢有一個叫積分記錄。譬如我撳積分記錄落去咧，嗱，你會睇到咧，呢個係學生嚇。咁學生會睇得到咧，佢自己啲分係點樣積累出嚟嘅嚇。咁同埋幾時攞咗啲咩獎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喺學生嚟講，其實佢都 check 得到，實際上佢攞咗幾多獎啊，或者而家係有幾多分咁樣樣嚇。咁呢個變咗咧學生自己都可以跟蹤翻自己其實讀書㗎或者借書嗰個上邊嗰個結果或者一啲獎勵咁咯。